大家好，我係蘇媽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整一個魚蓉生菜粥。支持我嘅頻道，記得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，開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啦。因為近排咧好多人咧都會喉嚨痛啊、發燒啊、周身冇力啊。咁呢個粥咧，希望咧就大家有翻啲胃口啦。咁我咧就一般咧我會喺雜貨鋪咧賣鹽賣油嗰啲我就叫佢雜貨鋪啦嚇。咁咧就會去叫佢我俾1斤或者2斤我煲粥嘅。咁嗰啲米咧就唔同嗰個煮飯嗰啲米嘅，咁佢煲起上嚟就綿啲嘅好食好多嘅。我就多數都係齊早浸一浸佢，咁就落去煲嘅。咁啲米咧就洗一洗佢，咁水滾就擺佢落去。咁有啲人咧就中意就攞啲鹽油就揦佢嘅，會快啲熟，快啲開花。咁煲粥咧有啲巧妙嘅喎，落咗米之後佢滾咗，攞個殼咧撈一撈佢，佢滾翻之後咧就要較翻中火。咁如果你吸翻個蓋咧，你就較翻細火，等佢慢慢即係醞釀咧，到咁上下就會開花嘅。好啦，嗱我哋睇下煲粥啦。咁咧嗱，煲粥咧已經咧綿晒嘅，好靚啊！咁即係咧煲粥咧已經煲好噶啦。因為我咧就之前浸咗啲米啊，所以煲咧佢零舍快開花嘅。咁一般咧就煲40到45分鐘已經係可以去到咁綿噶啦。我嚟煲粥嘅咧，我就中意買呢個鯇魚啊，買嚿中間呢嚿就好好肉嘅。但係拆骨嗰陣時咧就小心啲。咁魚尾咧就唔建議買啦，因為點解咧？魚尾啲肉咧薄啲啊，冇咁多肉出嚟啊。咁咧我哋買咗一嚿魚翻嚟咧，最緊要整乾淨佢，整乾淨佢先唔腥嘅。嗱，例如佢有啲魚膏同埋黑色呢度，一定要清晒佢嚇，攞個刀喺呢個位置嗱，清晒，一定要清晒佢。你清晒呢啲佢咧，嗰個粥就唔會腥嘅。嗱咁，如果你嗰邊咧刮唔到咧，就翻轉頭刮一刮，咁佢就基本嗱上下咁樣，咁啊基本佢就冇晒噶啦啊！咁啊整咗之後咧，咁嗱係咪好乾淨啊？嗱，如果有嘅咧，我哋再清埋呢啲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咧，咁我哋啊洗乾淨佢。好啦，咁嗱我哋咧洗乾淨嚿魚咧，咁我哋擺落呢度。咁我哋啊切啲薑啦，蒸嘅時候咧就放上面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嗱係咁以求其咁揼啲上去，咁我哋就可以蒸啦。等水滾咧就可以落啦。好啦，咁啊水滾咗咯喎，咁我哋就落嚿魚先。蒸魚咧就好快熟噶嚇。落少少油，吸翻個蓋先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得閒咧，我哋就切咗啲葱先。咁我哋就唔要個頭啊。咁啊，洗乾淨佢。咁我哋就將佢切段，即係實際切葱花。切得佢幼幼地。一陣間咧，嗰啲粥整好之後咧，揼上面咧就會香好多嘅。咁啊多少隨你啦。咁啊即係適量啦。主要係我嚟即係吊香佢個味啊。好啦，咁啊我哋又切埋啲蘿蔔乾，咁啊又有人叫佢做蘿蔔潤啦嚇，就打洞切一切佢先嚇，咁啊跟住將佢打橫佢，切一粒粒細細粒。咁咧呢啲咧切好咧，又可以擺埋一邊先。咁你食粥嘅時候咧，你中意嘅就落，唔中意就唔落，因為咧你放佢落去咧，佢鹹鹹地，同埋咧有啲嚼口。好，咁啊，我哋睇下嚿魚熟未咯喎，應該就熟晒啦嚇。咁啊攞咗佢出嚟，好多水出咗嚟嘅嚇。咁呢度咧，呢個位咧就好多嗰啲腩膏啊。咁我就一般咧唔要嗰啲腩膏嘅，我嫌佢腥啊。嗱呢嚿咧就成嚿嗰啲魚腩嗰啲膏咧，佢就好肥㗎啦。但係有啲係好多人係好中意食嘅喎嚇。咁而家我哋將條魚拆骨咧，嗱，咁啊喺呢個位落咗先。呢個腩好易搞啊，嗰啲骨度都有啲短骨嘅喎，因為佢嗰個賣魚嗰
嗰啲人咧，佢一斬落去嗰啲骨咧，有啲咧下一斬到呢個位咧斷咗，呢度要小心啲睇啦，呢啲位唔係好易啃親嘅。咁就要咁正火眼望住啊！嗱，呢啲肥嘅呢啲我唔要。好啦，嗱，呢嚿基本冇骨㗎啦，呢度。咁咧呢啲咧，嗱，呢啲咁嘅紫紫地色呢啲位置呢啲嘢咧，我就實唔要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好鬼腥嘅，都有啲老眼昏花，睇唔到滯啊！啲骨咧好鬼細啊，真係啊！所以咧，我就係話咧，魚尾千祈唔好買，魚尾嘅骨咧是真係多肉少嚇。嗱，你蒸咗咧啲魚咧，佢就有啲魚油出嚟嘅。咁啊，你又唔好話諗住唔好嘥倒埋落去喎。但係呢啲魚油咧，我啊覺得佢腥嘅，所以我唔倒落去嘅。啊，再望一次睇下，仲有冇啲骨仔啦？咁啊，大致上咧都應該 OK 噶啦，冇噶啦嚇。我就中意落少少麻油，因為咧吊起佢嗰個香味。咁啊，少少胡椒粉。咁我又中意落丁咁多豉油喎。咁你又唔使落鹽噶咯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嗰煲粥咧，你煲好之後你落咗鹽噶嘛，咁佢已經夠晒味噶啦嘛。啊，咁啊嗱，整勻佢。麻油咧，人哋咧就講咧會燥嘅，唔係嗌你成支飲啊嘛，落少少調味啫嘛。咁啊，好靚啊生菜嗱，咁我哋就將佢咧打橫切先，啊，咁樣咧再呢度咁樣切嘅幼啲。咁第一咧放落去咧，嗰啲粥嘅賣相咧就靚嘅喎，綠油油嘅，又綠又白係嘛？嚇，第二咧生菜咧就清熱氣喎，啊，好啦，咁啊搞掂啦嗱，咁啊而家咧粥啊熟咗噶啦，咁咧又落咗鹽噶啦，嚇，就落咗啲魚蓉先，唔使咁猛火，好啦，落咗啲魚蓉，整埋呢啲底落去，呢啲啊叫做食得唔好嘥啊！好，攪勻佢先。啊嗱，又聞到啲香味啊，好香啊啲魚。啊，嗱，魚蓉粥。好啦，佢一滾翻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嗱，滾翻啦，啊，咁我哋熄火咯喎，落埋啲生菜，啊，啲生菜。因為生菜咧本身咧佢係好易熟嘅，再加上咧你切到佢嘅絲咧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食咁樣啲放落去咧。我哋食起上嚟咧，佢係咬到好香嘅生菜味啊！如果你整到佢腍晒咧、黃晒咧，就唔好食嘅。好啦，嗱，粥就煲好啦，啊，咁我哋咧就將佢畢出嚟啦，啊，咁啊有生菜嘅綠色嘅幾靚啊，係嘛？個魚蓉又香，我哋可以放少少芫茜葱落去面頭，嚇，咁啊調翻佢仲香個味道。假如你中意食嗰啲蘿蔔乾咧，誒即係蘿蔔潤啊，你又可以放少少落去。咁啊嗱，完成啦，好簡單。就算咧唔舒服嘅人啊，佢聞到佢都會有胃口。魚蓉生菜粥